好，歡迎嚟到專業地產，我係 Stella。今日嚟到確德傑山，咁佢嘅位置呢就喺賽繼友學校嘅隔離。咁呢間係向南嘅單位，我哋一齊上去望下。呢度係確德傑山一座低層 A 室，實用756尺。佢原則呢係3房改成咗做2房嘅。咁呢度係有個露台，呢邊係正南，望到海景嘅。就係啦，呢個客飯廳、廚房，咁呢間都裝修得好靚，自住緊嘅。咁裏邊呢有個儲物房或者做工人房咯，咁佢哋攞咗嚟做儲物。呢間睡房，呢個客廁都整得好靚。呢個主人房，咁原先呢，你想間翻3房都好容易嘅，因為呢隻窗呢，佢就做咗衣帽間嘅啫，即係呢個窗原先係間房嚟嘅，係啦，咁你間翻一縫牆喺中間都好容易啦。咁呢度有個主人浴室，有個好大嘅浴缸，呢間連車位，如果大家有興趣睇，歡迎隨時敲我啊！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